去廚房睇睇咯喎，而家佢新鮮喺度開緊蠔啊！你睇下。係啊，試開啊！哇！哇，真係好大啊！佢手掌都啱啱好攞到晒啫，正啊！海水嘅味道。間唔知有冇得食咧？梗係有啦！今日我帶 Brian 咧嚟到呢一間李記，咁咧佢就係主打食生蠔嘅，係生蠔當飯食嗰隻。所以咧，中意生蠔嘅朋友咧，就即管可以過嚟呢度試下。咁我哋今日真人實測一下，究竟呢度嘅生蠔咧係咩一回事啦噃？唔知大家咧平時對食生蠔有啲咩要求啦？我自己個人咧就中意係大隻又肥美鮮甜嘅生蠔，同埋當然係要係即開，最好咧就係佢自家養殖，因為可以確保佢有好嘅環境去生長啦，同埋捕生蠔嘅過程咧都係冇被污染。咁同埋咧呢一間鋪頭咧，佢喺大眾點評咧一路以嚟都係生蠔不出啦，個個都話咧佢係手掌咁大嘅生蠔，一食就停唔到落嚟，仲要係主打自家養殖嘅生蠔，所以呢一個咧都係值得推介。其實咧，我覺得香港嘅生蠔普遍都係貴。如果大家有平靚正喺香港食到生蠔嘅地方，都可以喺下面 comment， 我都想去食。有咩特別啊？呢度？除咗佢連續7年係第1名啦，原來佢又話至少4兩以上先可以餵俾我哋食。講到超級奇怪，餵俾我哋食。都 OK 啊。好有儀式感啊！堪江10大名菜。因為佢係泰式辣醬啊，但係佢就唔同啲嘅隻蠔，因為佢哋係即刻開即刻食。哇塞！同平時啲蠔佢個味唔係太重，但係個質感好好食。咁佢啲泰式醬有冇辣啊？小辣，淡仔嘅中小辣，我覺得係。我哋首先試咗呢一個濕辣牛肉先啦，佢第一樣嘢上台嘅。試咗唔辣先。係啦，佢咧前面有啲醬汁嘅，但係我就唔點啦。好嫩喎，哇，咁好食啊！即係牛仔肉咁樣。係咪佢醃得好入味？係啊。正喎。平時最怕啲串燒咧就係醃味太重咧，啲孜然粉啊，呢個唔係喎 ，OK 喎。完全唔係我諗緊孜然粉嗰樣嘢咯。係咯。唔係咁重口味喎，又唔韌，好似嗰啲嫩牛肉咁嘅味道。唔得，即刻食翻第2串。試下麻辣醬先。有辣醬喺前面。呢成第2串真係好好食。唔得。呢個有韌啲啊。辣汁都幾開胃啊。人哋心諗咩？我哋食得點解好好食咁樣？我真係好少食串燒。佢係咪大部分串燒咧？佢哋都揾呢個嘢看住㗎？係啊，佢哋呢邊都係興啲東北串燒咧，都係有啲嘢看住。係幾好味喎，雞串。筷子把它们牛肉弄下來，蘸那個。哦，了解。芝士生蠔，好啊。還有芥末味的。哇！佢特別揀啲咧，好大個咧，兜住啲芝士，好多芝士喎。10大名菜之一喎。芝士生蠔。呢個咧？哇！霸氣霸氣。試下芝士醬先。各位觀眾，我哋依家要食芝士生蠔。噔噔噔！哇！好熱啊！我哋有2款嘅芝士生蠔，一個係有芥末味，就係我手頭上拎住呢一個，亦都有原味嘅。等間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。咁你中意泰式嗰個生蠔多啲，定係呢個芝士芥末？佢就多數燒完咧，佢乾身咗嘅時候咧，佢會好有嚼口，但係啲生蠔唔係，佢夠嫩嘅時候咧，個肉質咧咬落去咧都係好鬆軟。係啊，即係佢嚼落唔好似嚼泥膠咁樣咧，有啲蠔咧佢燒完咧會硬晒實晒。係啊。有點啊？好味啊！因為我好中意芥末㗎，好開胃咯。我覺得呢個 combination 聰明嘅，你用芥末實辟腥。有啲人唔怕生蠔就係因為佢腥啊嘛。
咁呢一個咪完完全全擊退晒所有嘅腥味咯。我哋快啲試原味先好嘛？嗯，哇 huge， 係啊，冇咁多汁，同埋佢面頭嗰個芝士都焗到係燒焦咗咁樣。但係其實佢咧都係用翻同隻沙律醬，但係只係冇芥辣，即係沙律醬加芝士。Yeah， 佢呢個生蠔真係好大。要分兩啖食啊！係啊，平時喺香港多唔多食生蠔啊？你都好少，因為好食嘅唔多。這個海鮮沙鍋粥對不對？对，海鮮沙鍋粥有生蠔，還有海蝦在裡面的。嗯，有蠔同埋有海蝦。海蝦佢搣咗殼嘅好似。哇！細心細心。哇！佢杯鴨屎檸檬真係幾好飲。哇！啱啱咧同事就話佢係冇加任何嘅東西，直接係喺呢一度泡茶。哇！非常專業。請教一下，是你要計算加幾多的水嗎？對。哦，泡茶。對對對。茶什麼茶葉？這是鴨屎香茶。鴨屎香。哦，鴨屎香。鴨屎香檸檬茶。佢比平時有啲甜少少，但係茶味係濃嘅。咁偷食咗，睇住啊！有蝦同埋生蠔。一齊試下先。耶！好鮮喎。嗯，好舒服佢啊！應該有個魚湯底。係咯。哇，好鮮啊！同埋好多胡椒粉咧。好香啊！嗯。又有啲香葱，有啲薑。其實多唔多串燒店咧有沙鍋粥㗎，其實。嗯，多。咁咪幾乎每一間，我唔知係咪因為呢個配搭咧係即係比較圓滿啊，好 fulfilling 啊，成件事。你食完串燒，食碗粥咁樣。飽肚。有啲糖芹，有啲薑，都幾解膩，我覺得個味。係啊。誒，有生蠔，試下先。有啲蠔仔嚟嘅應該係。係啊，小蠔仔。有個豆腐皮先。豆皮。啊！佢包咗啲蒜頭，係咩外脆內咁咯，係啊，有啲生熟蒜咁樣咧，香港嗰啲金銀蒜咁樣。都幾好食喎。嗯。有啲孜然粉，有啲葱，係喎，我食到蒜頭啦。喂，有啲整皮喎，呢串嘢咧好開胃。同埋咧佢入面咧係有啲葱同埋蒜，係啊，蒜頭仔啊，蒜頭粒喎，都好聰明喎佢呢一個做法。比平時嗰啲冇咁寡咯。唔錯唔錯。唔錯啊，呢個有驚喜啊！炭烤豆腐皮。如果推介咧，我都會食呢個豆腐皮，同埋呢個鮮濕辣牛肉，同埋呢個芥末芝士生蠔。我覺得食生蠔啦，都未食喎。係啊。快啲講兩句啦。好嘢就係，我人生食過應該數一二最大嚿嘅生蠔。佢呢個係話一試會愛上一人 KO 嘅炒麵。試下先，睇睇先啊！比想象中乾身，冇咁油。不過炒料就最主要係火腿啊、葱啊、蛋啊，比較簡單。紅蘿蔔。簡單嘢先係睇到真功夫。真功夫啊！各位觀眾，我哋食多係食豉油黃多啲嘛。係家鄉炒麵其實炒米粉嗰個米香會反而重啲，冇俾啲豉油冚過咗。其實幾舒服喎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啦。我要食晒啲生蠔佢，依家仲有一打嚟緊啦，我哋。拜拜。